歡迎嚟到風騷廣愛城啊！今日又同阿辛力加走上嚟傾偈啦。因為上一次同阿辛力加咧都討論過呢一個2025年加拿大聯邦大選101。咁當時咧我哋就分析下現屆政府各大政黨嘅分佈情況啦，同埋每一個省嘅政治取向。咁今次咧我哋就講下，因為阿辛力加你都有留意啦，呢幾日前就有咗個辯論大會啦。第一次係法文嘅，係啦。咁啊，第一次係法文，跟住就第二日就英文嘅。咁啊，英文啊，通常大家都會特別留意嗰日。咁辯論咧就之後咧就隨即咧就4月18號至21號一連4日咧長假期咧。就俾大家咧做一個叫 advance 嘅 voting 嘅，即係話可以優先投票嘅。咁啊，優先投票咧就去嘅投票站咧係唔同你正日嗰日嘅投票站嘅，記住。咁啊，如果大家呢優先投票咧都好唔得閒去嘅話咧，就留待咧4月28號正日選舉日嗰日咧就投你神聖一票啦。我睇到今日新聞話比往年踴躍喎，呢個優先投票，話有人好似係喺 BC 排咗2個鐘先投到票。哇，咁墟冚啊！咁啊幾好。辯論完之後咧，就我睇到有個 website 咧，即係 Yahoo News Canada 咧，就出咗一個即時嘅民調啊。咁啊，即時民調嘅好處咧就係邊一個 online 都可以即時咧答佢啲問題。咁然後咧佢就會話俾你聽，究竟嗰個調查結果係幾多，同你心目中你答嘅答案咧係咪一樣？咁然後咧就我發覺呢一個咧同一般嘅民調咧，好似好大嘅差別喎。係，我都留意到。不如你講下 Yahoo 嗰邊個情況係點樣？好啊，好啊。咁啊 Yahoo 咧嗱，我睇到咧。佢第一條問題咧就好得意嘅，佢就話咧呢一個究竟啊邊一個政黨對於你自己個價值咧係比較最貼近嘅？咁啊，我睇到個調查咧就係 Conservative 咧保守黨係領先嘅，係56%嘅，跟住咧就到自由黨35%。新民主黨5%，綠黨1%，灰人咧係0%，跟住咧就人民黨咧 People Parties of Canada 咧就2%，然後咧大麻黨係竟然係同呢個大麻黨咧有1%嘅人認同佢哋個價值觀喎，哇！呢個好奇怪。咁啊，另外咧就究竟大家咧原來咧係即係加拿大人咧比較關注咧呢個聯邦大選結果之後咧，就希望咧喺民生方面咧，或者喺各方面嘅情況咧係比較關注嘅。估都估唔到咧，就係譬如話呢個 public safety 啊同 security 咧，原來唔係咁高嘅啫，得4%啫。即係原來大家唔係好關注大家人身安全，反為咧就最大咧就係呢個當然就係住屋問題啦 ，cost of living 同埋嗰個 affordability 嗰個咧係佔咗56%係最大嘅。跟住第二項咧最緊要咧就係阿 Trump 嘅 tariff 佢個關稅問題同埋佢個威脅。係有23%，睇嚟都係關注自己份工同個荷包多啲喎。係啦，冇錯啦，係啊，呢個係比較正常嘅，應該咁講。咁啊，其他各方面咧就係分別有 immigration 啦，即係移民方面啦，得5%啦。咁啊 ，identity 同埋個主權啦，加拿大主權係2%啦 ，housing crisis 係2%啦。咁仲有 healthcare crisis 係6%啦，就係咁樣。咁啊，能源同埋 climate 咧，天氣變化、氣候變化嗰啲咧就少人關注啦，即係2%嘅啫。
咁呢個就係個調查嚟嘅。咁呢個調查咧，我覺得最正咧就係佢係去到好多人喎，4萬幾啊、5萬幾啊，即係以萬計嘅喎。咁好啦，跟住咧就講下各喺 Yahoo News 裏邊嘅民調咧，講究竟邊一個贏咗呢個英文嗰個辯論大會啦。咁啊 Pierre 咧就62%贏晒嘅，跟住咧就 Mark Carney 35%，然後咧就到澤麥星2%，跟住到Bronset 即係灰人嘅黨魁1%，係啦。但係呢個呢個就係結果同出邊民調爭好遠喎，其實係咩？哦，咁你陣間可以講一講啦。嗱，Yahoo News Canada 嘅即時民調咧，就係頭先講緊嗰扎啦。咁啊，辛力加你又睇到啲咩唔同咧？咁就真係要睇下 Yahoo 準啲定係出邊準啲，因為出邊其實通常我哋都係睇一個 website 叫338 Canada 啦，其實嗰個變化就去到今日為止咧都唔係好大嘅。咁自由黨係跌咗少少，佢同保守黨同自由黨嗰個差距咧就收窄咗少少，但係未至於令到保守黨可以勝出，或者咧令到自由黨變成少數派政府。到今日為止，如果佢嘅民調係正確咧，自由黨係攞到188席嘅，咁已經多過一半㗎啦。其實可以組成多數派政府咁樣。咁至於即係嗰啲各省嗰啲分佈，其實都差唔多，同辯論之前，我唔知係咪有滯後啦。咁可能睇多2-3日先知，不過電視就係咁樣。咁睇下係咪就係你頭先講個 Yahoo 嗰個準確啲，因為 Yahoo 嗰邊好似係保守黨佔優㗎，佔優啦，係啦。咁但係按呢邊嗰個民調咧，就係雖然收窄咗，但係咧就未至於令到保守黨可以勝出。係。係嗱，我咧就睇完個辯論咧，我就做一個比較簡單嘅總結啦。不如你我就唔係你總結之前，不如你rank 下你覺得表現嗰4個人，你覺得1、2、3、4邊個最好先？嗱，我咧就即係睇完個辯論之後咧，我就發覺我都可以將呢4個人咧去排名嘅。喺我心目中咧，嗰晚咧完勝咧，就當然係 Pierre Poilievre 啦。因為無論佢自己提出自己嗰個 platform，即係佢嗰個政綱，同埋佢每答一條問題嗰個精準度都係好高嘅。佢亦都唔嘥1秒鐘嘅時間去答晒啲嘢，仲要係講出好多重點嘅。譬如話，即係好簡單講到房屋嘅問題，佢係好簡單話俾你聽，我就要快啲批地，快啲發多啲牌照俾人哋 construction， 跟住要訓練多啲 apprentice， 即係呢個學徒去建屋，跟住咧就話仲要係將130萬以下嘅屋咧，係推俾啲首次置業嘅人士去購買嘅，係寬減佢個 GST 啊嘛。即係佢講咗啲好 main point 講咗出嚟嘅。咁跟住咧到最後，就算每一個人質疑佢咧，佢亦都答得好好得體啊，我覺得，同埋係好到 point 嘅。咁點解我揀佢就係因為全面啲啦，嗰晚嘅表現。咁第二咧就我就覺得，雖然我就個人唔係咁想自由黨即係有咁好嘅表現啦，咁但係 Mark Carney 咧，佢的而且確咧係會係第二嘅。點解咧？就係因為佢口甜舌滑，雖然你睇得出佢係講緊好多大話出嚟，但係佢可以將啲大話咧包裝到咧好似唔覺有事嘅。雖然佢俾人質咗好多次，亦都係有少少尷尬嗰個面色咧係出咗嚟，但係佢都喺俾人哋搞到佢好尷尬嘅當中咧，佢仍然都係臨危不亂嘅，即係都可以吹到一紮嘢出嚟，即係
打完場啦，可以咁講，係啦。咁第三咧就我會俾阿 Blanchet 啦，當然。咁阿 Blanchet 因為佢其實都好簡單，成晚咧佢唔係好答得到好多嘢嘅重點，但係佢都係講緊一樣嘢咧。我反為覺得佢比較係一個溫和派啲嘅，因為佢都講到明就話，如果佢知道自己係做唔到 Prime Minister 嘅一定，因為佢唔夠議席噶嘛。咁但係佢咧就話：我唔緊要，我係可以 support 其他執政黨，只要個執政黨係尊重我哋灰人嘅咧，灰不黑人咧，我就會 buy 邊個。咁佢就即係都好正正常常咁樣啦。咁點解扎乜星新民主黨嘅扎乜星我比較上覺得係差，因為佢嗰晚係有少少暫亂歌病，即係佢好多時爭住人哋講緊嘢咧，佢就 interrupt 人哋，咁成晚嘅表現都 annoying 嘅，即係佢唔係好識時務咯，我覺得。咁唔係話佢講嘅嘢唔好，而係佢係唔適當嘅時間講啲嘢。呢個就係我以下即係我睇到嗰晚嘅表現。我有少少唔同嘅睇法，其實係即係我咪同保守黨倒米，不過咧我個排名係如下：第一係 Mark Carney， 其實個表現我覺得係；第二係 Blanchet， 第三係Pierre Poilievre， 第四咧就係扎乜星。咁點解我會咁咧？其實好醒目就係阿 Mark Carney 採取個策略咧，你聽佢成晚咧冇提過一個字係自由黨，佢冇講過佢係自由黨嘅。其實佢係咧採取一個咧係好似好忠誠，離開你哋啲政黨嘅鬥爭，佢淨係話我要點做，我要點做，佢冇提過係自由黨嘅。其實即係咧，佢好似一個第三者咁樣。係嚇，即係唔屬於自由黨咁，佢直情好似當自己唔屬於自由黨咁。你睇到佢嗰個對答咧，係即係完全好似同自由黨切割咗。雖然好多次Poilievre 咧帶翻落去話你個 cabinet 而家都係 Trudeau 嗰啲人啊，講多好多次 Trudeau 啊，佢就即刻話 Trudeau 走咗㗎啦，Trudeau 唔喺度㗎啦，即係唔好再同我好似冇關係咁樣。即係雖然 Poilievre 又話你其實係嗰時經濟方面嘅 advisor 啊，你設立 carbon tax 㗎，你做好多嘢令到加拿大過去10年個 GDP 係 G7 裏邊最低嘅個增長咁樣，即係佢帶咗好多呢啲話題出嚟啦。雖然 Poilievre，但係咧阿 Mark Carney 咧係好 distance 自己喺自由黨嗰方面，佢冇講過自己就係自由黨嘅，即係好醒目，我覺得佢呢一招。咁咧第二點解我覺得係 Blanchet 咧，佢好知道自己嗰個 position 喺邊度啊，所以佢其實咧佢唔係第一，即係佢唔係 first language 嚟嘅，好明顯英文，但係咧即係好知道點樣捍衛自己灰不黑人嗰個利益，即係我覺得佢做得係超過咗佢嗰個能力㗎啦。其實我覺得已經同埋。即係可能其實佢4個裏邊最輕鬆，我覺得佢其實佢答得嗰個身體語言嚟講。咁第三就係Poilievre。點解我覺得佢可能咧係因為咧之前我哋睇 social media 咧睇社交平台咧，佢嗰啲表現係十分之好嘅。Facebook 啊睇 Instagram 啊嗰啲 video 咧，佢係好似好有紋路。可能我哋對佢嗰個期望，即係我自己咧對佢個期望太高，可能係。反而我覺得佢嗰日係略嫌緊張同埋心急咯，我覺得佢係，即係佢唔係好答得好，即係佢講到啲 plan 出嚟嘅，佢咧就係同阿 Mark Carney 採取嗰個策略唔同嘅，佢成日就話我哋 conservative 會點做 ，conservative 會點做，其實有時我覺得會有反效果嘅，因為咧佢 Mark Carney 俾人個感覺就我企喺加拿大人 we 即係我哋。但係佢成日咧，阿 Poilievre 成日講我哋 conservative 就唔係好 connect 到所有加拿大人嘅。其實我覺得佢有時咁同埋
佢比較心急就係佢唔係好細節，冇乜 example。其實佢講嘢去到邊度先至比較好啲咧？去到講治安，佢就舉個例子就話哇，多倫多好多偷車啊，嗰陣時先 connect 到啲人咯。我覺得開始，因為佢之前講嗰啲好似係比較大路咧，唔係個個人 get 到佢講乜嘢嘅，可能即係你如果唔係住喺 Alberta 咧，我點解要 build pipeline？冇人會覺得要 build pipeline 嘅，喺 Quebec 喺 Ontario 嗰邊可能覺得，因為我哋 Alberta 係即係生死存亡㗎嘛，覺得係 pipeline 係，佢哋唔覺得係咁樣，因為 Quebec 係我覺得我大把水力資源，我都夠自己用，我做乜要 pipeline？佢覺得嗰啲嘢好污糟，其實係，所以Blanchett 都咁講㗎，即係佢好唔中意，你見到佢好唔中意pipeline 嗰啲嘢。同埋你見到佢身體員咧，阿 Poilievre 嗰日係有硬腳嘅。我見到佢，我有留意到，佢係好緊張，佢係咧表現得唔係咁，即係唔代表佢嗰個政治思想啊，或者嗰啲政綱唔好，只不過我覺得我係評個表現啫，我唔係評嗰個政綱邊個黨好唔好咁樣咯。咁而阿習一星同你講一樣啦，其實咧。唔單止我哋啦，其實咧所有報紙、所有人，我見到個評論都係話佢好嘈，佢 interrupt 人哋得太多嚇。同埋我覺得佢 NDP 一向咧就係佢脫離唔到嗰種即係佢就話我 fight for Canadian， 成日就話我 fight for 你啲 health care 啊、pharma care 啊，即係俾藥啊，唔使錢啊。佢從來咧 NDP 都冇講過咧點樣令到經濟增長嘅，其實。我夠知啦，你俾錢掉出去乜都好啦，話 fight for Canadian。但係我哋最驚就係你執政之後，我哋已經 run 緊 deficit 㗎啦。你個 deficit 2倍3倍咁點搞得掂啫？係咪？即係 NDP 係完全唔 make sense，我覺得係。係啊。即係佢延續咗嗰種唔 make sense 嘅狀態喺度，所以我覺得佢即係我一定要俾佢最差㗎啦，其實。係。呢個都係比較上，可能大部分人嘅觀感都係咁樣咯。同埋咧，你見到嗰晚 Mark Carney 咧係俾得好多好實際嘅數字出嚟，反而 Poilievre 係比較少啊。即係人哋，即係如果我係冇政治立場咧 ，Mark Carney 嗰日係俾人表現係，佢真係個 knowledge 好似係比較多啲咁樣。即係俾人哋覺得，即係真係好似做到嘢咁，因為我好似而家因為佢已經係 Prime Minister 啊嘛，其實佢要有個優勢喺度，所以佢好似捉住好多數字，其實佢係好似已經 on the job 做緊嘢咁樣噶啦，嗰個俾人感覺係，所以我覺得係略勝一籌咯，會俾人哋覺得。同埋就算佢俾阿 Pierre 質疑佢，話佢直頭係一個 Trudeau 2.0。根本就係同 Trudeau 係 no difference 嘅。其實咧呢個今屆嘅選舉，我覺得最特別之處咧，就係唔單止係保守黨支持者嘅心聲，亦都係大部分人加拿大咧都係同一個目標嘅啫，就 we need a change， 真係嘅。究竟個 need a change 係咩意思咧？就係話有喺我哋立場就係話要換黨啦，真係要換咗一個我哋心目中覺得唔係再係Trudeau嗰班人啦。咁但係喺有啲其他加拿大人嘅立場，就算支持自由黨嗰啲人咧，都係想一個 change 嘅。佢就係希望你頭先講嗰樣嘢啦。Mark Carney 係一個 different 嘅 person， 係唔係以往自由黨嗰班人嗰個思想、個思維咁樣，所以佢可能就係贏取到部分人嘅歡心啊！呢一方面，同埋咧臨尾你講辯論，即係側住 Mark Carney 辯論嗰度，咪有一條好似阿斬一聲問佢嘅，就係、是、問佢 Brookfield 嗰間公司，佢做董事嘅時候嗰啲醜聞借錢係向中國借錢係啦。詳細就係啦，唔講，但係我講佢點對答啦。佢好醒目咧，其實嗰度佢有利益衝突啊，定點樣我都唔係即係太詳細。但係佢答得好好就係咧 ，Brookfield 係一間加拿大公司，佢咧 Brookfield 如果賺到錢咧，係你嗰個退休金賺到錢，
包括埋 Quebec 都賺到錢，包括埋所有老師個 pension 都賺到錢。其實即係佢係好識咧，將呢啲咁嘅對佢個批評咧轉一轉過嚟咧，你就聽到哦係喎，好似係喎，佢都係為加拿大人着想喎，即係佢好識將啲醜聞咧變咗即係中性咗，其實係。哦，即係負面變咗正面。嗯。因為嗰間 Brookfield 其實都係喺美國噶嘛，佢個僱員亦都係請美國，所以啲人咪成日講阿 Mark Carney，你都唔係 Canadian 嚟嘅，你公司喺美國，你屋企人又喺美國，你之前就喺英倫喺英國嗰度做嘢，係啦，做咗咁耐，跟住翻到嚟只係短短嗰個零月，咁就突然間做埋總理添。即係好奇怪係咪？因為未經過選舉嘅洗禮而令到佢突然間做咗個總理，係都我諗歷史上都好似冇㗎啦，加拿大歷史上。其實加拿大都好奇怪，即係咧一個4個人辯論咧，有一個會同你講，我唔會做 Prime Minister，但係佢喺度辯論緊。係啦，即係就係喺加拿大先有呢啲係。灰人嘅黨魁就係咁講啦，因為佢知道自己根本就唔咁多個席位可以能夠當選啊嘛。咁係好奇怪。咁我覺得就係話你講得啱，就話 Pierre 就質疑啊 Mark Carney，但係到最後嗰條咧，的而且確 Mark Carney 係有啲尷尬位嘅。我覺得係喺嗰刻佢先至開始失分，但係已經最後啦。係啦，即係講阿 Paul 井嗰單嘢咧，即係話佢最主要個導火線就係 Mark Carney 就捉住阿 Pierre 就做一個辯論嘅對手啊嘛。咁然後咧就質問阿 Pierre 點解唔做呢一個security clearance 呢樣嘢？咁阿 Pierre 就答得好，我覺得最得體係嗰樣嘢咯。即係雖然你話佢成晚表演 Pierre 可能比較緊張，答其他嘢唔係好中 point，或者佢唔搬唔到啲好實際嘅數據出嚟，但係到最後嗰條咧，我覺得佢得分係最高嘅。即係如果大家都覺得呢樣嘢係重要嘅話，當然啦，因為好多加拿大人咧對於中國嘅滲透加拿大嘅政壇咧係即係唔係好理嘅，佢哋覺得唔係一個好大件事嘅，但喺我哋嘅眼中就覺得好大件事，所以我哋當晚睇完呢條咧就覺得哇大快人心喎，阿 Pierre 咁樣捽翻阿 Mark Carney 呢樣嘢喎，點解你包庇嗰個 project 又唔使佢退選，係佢自己最後退選咗啦，對咗呢一個都係親共團體有關，係以前多倫多警察嚟嘅 Peter Yuen， 咁 Peter Yuen 而家代表咗 Markham Unionville 做 candidate 啊嘛，係代表 Liberal 參選嘅，咁啊本來佢嘅競爭對手係鄭敬基嘅，保守黨嘅鄭敬基。咁但係保守黨嘅鄭基咧調咗去第二區啦，而家調咗去呢個 Don Valley North 係啦，冇錯。咁呢一條咧，我覺得係大快人心嘅，捉到佢，即係佢，我覺得佢 Mark Carney 當時咧有少少面紅耳赤嘅，但係佢咧就到最後咧都有少少打咗圓場嘅。問佢覺得加拿大最大嘅威脅係乜嘢？最後嗰條主持人問。係咁啊 ，Mark Carney 好似唔自然反應咁就話，即係4個候選人當中係佢講嗰一刻咁直接就話 China 咁樣。咁啊，新力加有冇留意咧？最近呢一個港加聯咧都推薦咗一批候選人名單咧出嚟嘅。咁咧呢一批候選人咧就過去嚟講咧。係對我哋香港人咧特別係關注嘅，即係尤其是幫香港人發聲啦，喺民主自由方面咧爭取民主自由嗰方面咧就好肯發聲啦，同埋咧就好多咧都係好關注最近救生艇嚟嘅香港人咧申請永久居民呢一個問題，即係滯後呢個問題咧跟進咗好多嘢嘅。咁包括我哋耳熟能詳，如果講翻喺 Edmonton 同 Edmonton 周邊嘅候選人咧，就係有
呢個 Sherwood Park Fort Saskatchewan 嘅代表Garnet Janice 係啦，跟住咧就再有我哋 Edmonton Susquehanna 嘅候選人 Heather McPherson。咁跟住咧 Calgary 咧有一個人咧就都好積極咧幫香港人留意呢一個 PR 嘅申請嘅，咁就係呢個 Tom Kimmick。Vancouver East 呢個將呢關，好多人咧都知道，都好熟悉，就係 Michael Chong 啦。佢係今次參戰嘅地方咧，就係 Wellington Halton Hills。咁以上所講嘅人咧，就大家就多多即係支持啦。咁啊，無論佢哋有個別係代表保守黨嘅，有個別係代表 NDP 嘅，咁大家都即係多多支持佢哋啦。係啊！如果大家未投票嘅，可以選舉日28號投票啦，最後機會。咁啊，把握機會啦！如果你有投票權嘅，咁啊，加拿大有真普選。加拿大有真普選，冇錯。咁我哋咧就喺4月28號選舉日之後咧，大家咧就拭目以待，睇一睇個結果係點樣。咁我哋再之後咧就同大家再分析下選舉嘅結果。冇錯。今集就去到呢度啦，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再見。拜拜。